互聯網啊，6個領導啊，今年嘅係我互聯網幫過2個人嘅，一個就係成成已經唔喺度啦。第二個係好神奇嘅人物，係我哋順德嘅一個殘疾兒童，亦都係冇父冇母嘅。喺佢8個月嘅時候就俾佢個父母掉到垃圾桶，然之後呢就掉去福利院。今年嘅就21歲啦。我呢為社會盡自己嘅少少心意，要幫呢個小朋友，因為佢係每個月都有2000蚊嘅補助，但係佢租係要500幾蚊。佢好困難，係因為佢食飯呢，就因為手腳唔靈活，買餸啊都要3個鐘嘅時間。今日呢，我幫佢喺我呢個檔口度嘅開一個小賣部啊，等佢自己賺少少嘅銀紙，為佢嘅心願去北京旅遊一次，為咗係見步集東。我拍呢個視頻呢，係希望各界嘅熱心人士啊，繼續同埋我咁樣去幫助更多嘅弱勢群體啊！樂樂開唔開心啊？今日嚟，我哋開業大家嗱，歡迎各位路過嘅、口乾嘅所有嘅朋友 fans 啊，幫我哋樂樂，因為佢賺到嘅銀紙，我哋將會同埋佢探望佢一直以嚟喺福利院嘅所有朋友仔、同學仔啊，耶！樂樂嘅檔口啊，就喺我哋伊華表姐大排檔嘅門口啊，最重點係免租㗎，歡迎光臨啊！